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應該都話位置啩，咁起個孖都好啊，意思。咁好啦，呢次再嚟過啦，咁就咁第一場開始啦，咁就揾隻2號做膽啦，就落翻嘅聖德福。咁拖翻隻6號啦，美麗多贏阿巴道。咁咧就買埋隻領航傳奇咯，咁就10號嘅。咁呢場咧可以買埋正負 Q 嘅，可以買埋正負 Q，因為呢場馬如果係個腳都幾爛，同埋膽都爛，所以買翻正負 Q 過下關都 OK 嘅。咁咧就拖翻第4場啦，13號做膽啦，就幸運震撼。呢個震撼咧就係以前係直震撼，係日本澳洲馬咧就好少跑得咁長嘅。不過最主要原因咧，呢隻澳洲馬咧其實就係日本嗰個大震撼嗰隻指字，所以變咗嚟講呢隻馬跑泥地啊咁方面啊長啲路程係冇問題嘅，所以就13號做膽，拖翻隻7號就天使名區，咁同埋隻12號就爆熱咯。係啦，咁呢場就係呢幾隻啦，咁嘅意思。咁呢場咧，跟住去到第7場啦。咁第7場咧就係9號要膽，呢場就應該係熱門天下啦。9號膽就超加加咯。咁拖翻隻4號就天威咯。咁同埋隻11號隻北海道咯，咁嘅意思。咁應該就係呢幾隻馬跑嘅，理論上計就。咁聽日就係呢幾場，希望可以起翻個孖啦，即係意思。但係都過唔到關。咁希望可以試下啦。好。OK，好，就係咁多啦。就呢樣多啲啦。OK。好，拜拜。